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支持我哋呢部逆轉上半場。咁我哋今日咧邀請咗我哋嘅導演黃柏基導演咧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大家好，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欣賞逆轉上半場，希望大家中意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大家多多支持，我喺 social media spread 開去話俾大家聽，有呢部電影將會上演喺12月25號，係啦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咁我哋邀請導演，不如講下點解今次會拍呢部電影？其實今次拍呢部電影其實就係老闆 Angus 啦，同埋監製 Kenny 啦，佢打電話俾我，咁佢就話有個 project 想搞，咁因為佢哋好熟意想揾阿 Gigi 拍一部電影，咁跟住我哋就去開始度啦，咁亦都見到阿 Gigi，我哋亦都同阿 Gigi 見過面，咁見到佢就好 elegant， 好靚，仲係我哋嗰陣時嘅印象，咁變相我哋就開始要諗點樣可以將Gigi 去套入一個足球電影度，咁就開始去諗啦。咁卒之諗到個位就係想度一啲輕鬆啲嘅方法去處理呢部電影，因為即係嗰陣時，而家更加自然啦。即係嗰陣時我哋應該係2003年尾04年，咁港產片就開始即係嘅氣氛就唔係咁好啦。咁我哋都諗不如我哋度套輕鬆啲嘅電影。咁哪怕就算最後 final 唔能夠拍得成，咁起碼我同個編劇度嘅時候都開心啲。咁所以就選擇咗用一個咁嘅方法，輕鬆啲嘅方法再去諗呢部電影。所以就係啦，就係咁樣去誕生咗呢個念頭出嚟。好多謝導演即係拍呢部咁好睇嘅電影俾我哋睇啊！咁現場有冇觀眾想有啲問題想問下導演？如果有需要嘅可以舉手問一問喎。如果冇嘅，我可以問下導演。導演點解其實你會揾到呢幾個小朋友，同埋特別係阿周子瑜嚟到做呢個角色嘅？呢班小朋友其實我哋都用咗差唔多大半年9個月時間，大半年啦。呢個時間去揾佢哋出嚟嘅，咁辛苦我班導演啦，咁佢哋不斷咁海選咁去 casting 啦，咁去到最 final 去我手上，我能夠見到嘅小朋友嘅 casting form 已經係得翻係200至300個，佢哋已經唔知飛走咗幾多個啦，可能唔知無數嘅小朋友已經飛走咗啦。咁變咗就喺呢200、300個小朋友入邊再揀5個小朋友出嚟。咁班男士好啲嘅，因為男仔同足球嗰個掛鈎好容易去理解，即係咁就好容易。加上我哋又有阿林樂啦、阿樂婷啦，即係呢啲戲劇上嘅擔當嘅人啦。咁，其餘阿倫啊、肥 B 咧就係素人嚟嘅。咁佢哋就好彩，我好彩啦，咁可以揾到佢哋出嚟。咁最後，但係反而阿子月咧，佢係最難嘅，因為女仔。我哋要揾一個又識踢波，又要讓子娟好，又要識做戲咧，即係喺呢個香港一個學習環境上，其實係一啲比較困難嘅事。咁到最後 final，我有3個小朋友俾我揀嘅。咁一個就係讓子娟好啦，識做戲啦，但係唔識踢波啦。一個識踢波啦，識做戲啦，但係讓子就可能冇咁甜美啦，咁一個就係阿月啦，識踢波，識踢波唔識做戲，但係楊紫娟好。咁到最後，咁班輔導應該係逼我嘅，即係你知我又係一路選擇困難，咁一路係耍佢哋，唔好啦，唔好搞我啦，忙緊其他嘢。咁到最後得唔得啦？喂，佢哋出殺手鐧啦，咁佢就阿媽低同我講，喂，其實咧阿月 casting 嗰時同我講過説話。我講咩？你快講啦！咁佢就話其實阿月當其時就嚟 casting，咁但係又唔係好上心。咁佢就好奇怪咁問佢，其實咁你點解要嚟 casting 咧？要試鏡咧？咁佢就講咗句説話，即係就話因為佢真係好中意足球，佢話我想為足球做緊啲嘢。咁佢講完呢句説話就我話呢個咪就係曾志瑩。咁呢啲肯定啲褲短手腳，即係嗱喳手腳。
咁但係就迫使咗我喺嗰個 moment 就選擇一個好好嘅決定，就揀咗阿子翼去做呢部戲。咁亦都好好彩俾我遇到即係阿 Wing Mo 我哋嘅戲劇導師。咁佢就好快就將佢哋成班小朋友去揾阿 Wing Mo 幫手，就去 training 佢哋嘅一個戲，即係開鏡前一個訓練。咁係一個戲劇上嘅訓練嚟嘅。咁啊戲劇訓練之後咧，就翻公司，就同佢哋一齊做功課。咁佢做功課過程，佢哋梗係唔會做功課啦。咁佢哋就喺度做咩？就喺度玩啊成。咁但係呢個玩鬧嘅過程，其實就會令到佢哋好容易做到一個 friendship 喺度，即係有個友誼喺度。咁呢樣嘢喺呢個友誼，亦都喺個戲劇上面亦都有個幫助。咁所以去到現場嘅時候，可能我會容易俾我哋去處理喺個即係喺個咁 rush 嘅拍攝環境之下，都可以容易處理到啲小朋友嘅氣氛咯。呢個都真係好感恩，好多謝。即係不論係阿 Wing Mo、曾業 Sir 就另一班我哋手訓練佢哋做足球訓練嘅一個教練。咁有 Wing Mo 同曾業 Sir 一齊幫手去訓練啲小朋友，咁亦都喺過程入邊佢哋都形成咗個友誼入邊，咁令到係啦，真係好好彩，好感恩有啲咁嘅人幫我哋手，係啦，唔該。導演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今次部戲有呢個戲名嘅逆轉上半場？逆轉上半場其實就係你哋都睇晒部戲啦。其實當初就係諗緊就係方希文呢個角色，佢人生走到下半場，咁但係遇到啲困境，由高點跌落低位。咁喺呢個過程入邊，其實佢就好幸運啦。即係我講晒個戲軌啦，就係好幸運咁遇到小朋友。咁班小朋友就令到佢喺個人生嘅價值觀有啲改變，變翻做翻一個做啱決定嘅大人。咁所以希文就希望透過佢人生嘅下半場，去改寫呢班基層小朋友嘅上半場，去點樣打翻好一場逆境波，去打好佢哋嚟緊嘅人生。呢個就係當初點解揀呢個戲名去做呢個戲名。咁翻我想講下嘅係個英文名，個英文名叫 Pass and Go。Pass and Go 嘅意思就其實係我喺一個足球嘅 documentary 入邊，即係個紀錄片入邊聽翻嚟一個 coach 一個教練去話翻俾啲球員聽。中場休息，佢就同佢講咗一個類似一個進攻嘅形式啦。佢就話 pass and go，then find the free space。咁我呢句咁嘅 complete sentence 咧，就令到我就覺得好啱呢部戲。pass 嘅意思可能係過去咗，亦都可能係傳承咁解。咁我哋人生即係我自己啦，去到人生嘅下半場，咁我哋能夠做啲咩嘢俾到更加好嘅我哋嘅下一代咧？咁我哋有啲嘢過咗去啦，唔能夠追翻嚟㗎啦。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繼續行落去。咁行去邊啊？咁行去一個 free space 咯，一個自由嘅空間。咁點樣為之自由空間？咪透過傳承之後，你自己去揾方法去繼續堅持行一啲嘢，繼續行落去。你只要不停咁繼續行，你先至能夠去揾到你自己所謂，你先知道乜嘢叫 free space。咁亦都好啱套落去希文個角色度。希文有好多嘢曾經去過高點，過咗去啦 ，pass 咗啦。咁佢咪將啲嘢傳承俾啲小朋友，咁佢咪能夠翻到佢自己嘅自由嘅空間。咁呢個喺個英文戲名上可能有一個咁樣嘅想法喺度。係呢個係咪就係你最想表達嘅戲裡面嘅 message？其實係㗎，因為其實即係我哋嗰陣時，即係喺呢部戲開始嘅起點就係、其實就係、可能市道氣氛唔好啊，即係冇人會俾錢開戲啊嗰樣。咁變咗我哋都好多時都好氣餒。咁好多時成日都話香港嘅輝煌可能已經過咗去啦，即係電影嘅輝煌已經過去。咁但係嗰樣嘢可能已經過咗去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已經有個心態就係嗰樣可能過咗去啦。咁 pass 咗之後，咁我哋要去揾要去個咩地方？咁我而家咪就係死命咁咬住去揾翻我自己嘅 free space 咯，繼續做翻我初心去點樣去繼續拍好每自己嘅電影咯。呢個就係喺呢部戲我 learn 到嘅嘢，亦都係我想講嘅嘢。係。
好啊，今日好多謝阿黃柏基導演嚟到同我哋分享嘅，咁啊亦都好多謝咁多位今日嚟支持嘅。咁如果中意部戲嘅話咧，翻去可以分享俾朋友同埋多謝大家幫我哋 share 嚇。多謝各位，多謝晒。多謝大家嚟啦，多謝。